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零一冇間嘅 channel。呢排天氣咁熱，同大家講啲咩好呢？呢排天氣咁熱咧，大家通常出到街咧就會講：哇，好熱啊，熱死人啦！有冇搞錯？個太陽咁熱㗎？咁但係呢啲説話有陣時又會唔會令到我哋感覺到更加辛苦咧？即係已經真係堅熱嘅時候，跟住就哎呀，真係熱死我啦，就係死啦！哎呀，點解今日咁熱㗎？咁我哋好容易咧就好冇意識地就好似喺度埋怨緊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有冇啲方法可以令到我好似冇咁辛苦，同時又可以 positive 一啲咧咁樣。咁我今日其實咧，因為我拍呢條片嘅就係夏至啦，真係勁熱，因為日照又勁長又勁曬勁焗啦。咁我自己都衝口而出咗，哇，好熱啊，救命啊咁樣啦，我覺得好辛苦。咁但係咧即係當我呢一句説話，即係喺內心入邊講完之後啦，其實我即刻就會亦都轉咗轉念啦，咁就喺度諗其實有太陽都係好幸福嘅事嚟嘅，因為如果冇太陽嘅話，所有嘅植物都唔能夠生長啦。咁我哋亦都會，如果長期都冇太陽嘅話，其實對人類都唔係一件好事啦。咁所以咧，雖然今日個陽光有啲猛烈，有啲熱啦，咁我都即刻咧去感謝翻太陽嘅存在啦，感謝翻太陽出嚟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就會去做一個好簡短嘅 prayer 啦。咁我就話太陽，感謝你嘅出現啦。咁亦都請你咧照耀我哋萬物啦，照耀我哋所有人，照耀所有嘅動物植物，咁樣可以令到我哋健康成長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感謝佢啦，跟住就請佢令到大家健康成長啦。甚至乎如果你覺得太陽對於你嚟講係代表住光明嘅話，咁其實你亦都可以加一啲嘅字句，咁就係話請太陽咧照亮翻我嘅人生啦，或者請太陽照耀我嘅道路啦，去指引我走向光明等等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即係好多時我都會講話講咗啲或者諗咗啲負面嘅嘢咧，唔緊要嘅，唔使自責嘅。你之後咧，如果你講咗一句所謂嘅負面嘢咧，跟住你講翻2句、3句、4句 positive 嘅嘢，甚至乎咧係順便做埋祝福大家嘅動作咧，咁你嗰個能量咧就會自然係調翻好嘅，所以唔需要太擔心或者唔需要好刻意去控制自己啦。咁今日嘅太陽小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我記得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同埋歡迎去睇我嘅 Patreon 啦，拜拜。